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嚟整一個 Q 彈零失敗嘅抹茶布甸，材料非常之簡單。我哋先準備一啲糖啦、魚膠片啦，超市都好容易揾到㗎喇。綠茶粉啦，我哋今次用咗日本嘅綠茶粉、鮮奶同埋淡忌廉。我哋先將啲魚膠片呢剪開佢，用啲食用嘅室溫水輕輕洗一洗佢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再用室溫水再浸泡佢。點解要浸泡佢呢？係要令到啲魚膠片呢吸收大量嘅水分。咁煮嗰陣時呢，佢就好容易溶解㗎喇。咁我哋放埋一邊。之後呢，我哋個綠茶粉呢，就用啲熱開水開溶佢啦。我哋攪拌佢呢，完全冇粒就得㗎喇。慢慢攪，嗱，攪拌到好似咁樣啦。跟住我哋將啲鮮奶同埋淡忌廉倒入個鍋度啦，用中細火去慢煮佢，千祈唔好用大火，因為鮮奶呢預熱呢，佢好容易起泡滾瀉嘅。咁我哋大概煮到佢60-70度就可以㗎喇。咁而家市面上呢，有一啲槍呢就好方便。嗱，而家70度啦。咁70度我哋就可以落埋啲糖啦，同埋魚膠片落去㗎喇。魚膠片浸泡咗水之後呢，佢就好容易溶解。咁我哋放落去，微微煮佢大概1分鐘，已經見到佢係完全溶解㗎喇。我哋就可以放埋啲綠茶粉落去啦，因為綠茶粉都比較索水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可以滗少少鮮奶落去，攪拌埋落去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落埋綠茶粉之後呢，我哋可以熄火㗎喇。咁我離火之後呢，我哋要同佢隔一隔，咁令到呢啲綠茶粉呢係完全知道係溶解晒啦，冇粒啦。我哋都仲有啲少少沉澱嘅，咁我哋就攪一攪佢啦。咁呢個過篩個過程呢，我哋可以過2-3次都冇所謂嘅，更加會令到個綠茶布甸呢更加滑咯。因為綠茶粉呢本身佢沉澱都會沉澱嘅，你擺一陣間呢，佢都會有啲沉澱物嘅。我啊大概鍾意呢過去3至4次，你明顯見到一路過呢，越過呢個粒子係越少㗎喇。咁我哋放喺呢度呢，大概放2至40度左右啦，我哋就可以入杯㗎喇。咁但係入杯之前呢，因為鮮奶呢始終你凍咗呢，好容易起個薄膜啊。咁我哋入杯之前呢，我哋都會再過多1次篩，咁啊確保更加滑溜啦。其實已經好滑㗎。咁你入杯之後，我哋放入雪櫃，雪佢大概3至4個鐘頭。咁就可以食得㗎喇。我哋落完杯之後呢，見到個杯裡面有啲小泡泡，好簡單。我哋用支牙籤稍微咁樣篤下佢，啲
啲小泡泡呢就會完全消失晒㗎喇。咁我哋陣間倒模出嚟更加會美觀啲咯。哇！我哋嘅布甸出爐啦！咁我哋可以倒模出嚟啦，大家睇下係咪好 Q 彈啊？咁我哋可以裝飾一下佢啦。我哋用咗呢個蝶豆花，蝶豆花好有實用嘅價值，係有增強記憶力啦、舒緩壓力、鎮定情緒啦。我哋仲可以配埋呢個紅豆蓉，更加好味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哋呢條片啦，幫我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我哋呢條影片出去。記得訂閱掣隔離仲有個鈴鐘仔，咁我哋下次有新片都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多謝大家。